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咧，今日能夠同大家一齊分享上帝嘅話語。近呢4個月咧，就冇喺大家當中嚟崇拜講道啦。咁有位姊妹同我講，佢話即係好唔慣啊，好唔慣冇聽阿牧師講道。另一位姊妹就話咧，好想快啲聽到我講道，就好高興啦，今日能夠同大家分享上帝嘅説話。咁安息年咧要去到3月中咧先完結嚇。咁但係咧，大家都明白咧，最近呢幾年啊，其實即係已經好耐啦嚇。教會咧即係同工嘅人手咧即係不足嚇。咁好多時候都係同工即係頂硬上嚇。咁撐住咁樣。咁身體出事都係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咁咧但係咧都好感恩咧，我哋一班嘅同工即係好抵得諗嚇，好竭盡所能嘅無計較咁樣去付出為主去擺上。咁就我哋一班同工即係坐低開會啦，傾下有啲工作嘅安排，因為人手不足嘅緣故。咁咧我哋就即係點樣安排咧？咁好感恩。咁我哋就特別主日崇拜嘅講道就嗱聲嘅，即係開會傾。即刻咧就我哋揾阿麗芬牧師啦，揾阿 Yoni 啦，咁佢揾佢哋幫手嚟崇拜講道。咁佢哋又義不容辭，好快就答應。咁就即係好幫到我哋好多忙。咁但係都仲有需要，咁所以我就自動請纓。雖然係放緊假，但係咧我都話幫手即係所以今日咧就喺大家當中咧一齊嚟分享上帝嘅説話。咁經過幾個嘅思考配合咧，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我就諗起即係呢一個嘅腓立比書。咁我就想話根據咧聖利女傳道會2025年佢哋咧根據呢一個婦女聯會，佢哋每年有讀經嘅就今年咧讀呢個腓立比書。咁12個月有唔同嘅主題咁樣。咁我就想用咗佢哋嗰個嘅婦女聯會俾我哋嘅框架透過12次嘅講道咧，同大家嚟分享腓立比書。當然佢嘅題目同我嘅題目咧可能有唔同，但係咧我就即係處理一下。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嚟睇呢一個嘅腓立比書嘅第1章第1節至到第11節。咁個內容裏邊咧，其實就包括咗呢一個嘅保羅為咗腓立比教會嘅信徒嚟祝福、感恩同埋咧呢一個禱告嘅。咁所以從呢3個角度，我哋睇一睇呢一段嘅經文。我哋先嚟讀呢一段嘅經文第1節開始，我哋一齊讀啊！預備起。基督耶穌的僕人保羅和提摩太寫信給住腓立比，在基督耶穌裏的眾聖徒，以及諸位監督和執事，願因為平安從我們的父上帝和主耶穌基督歸給你們。我每逢想念你們，就感謝我的上帝；每逢為你們眾人祈求的時候，總是歡歡喜喜地祈求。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你們都同心合意興旺福音。我深信那在你們心裏動了美好工作的，到了耶穌基督的日子，必完成這工作。我為你們眾人有這樣的想法，原是應當的，因為你們常在我心裏，無論我是在困苦中，在辨明並證實福音的時候，你們都與我一同蒙恩。我以基督耶穌的心腸切切想念你們眾人，這是上帝可以為我作證的。我所祈禱的就是要你們的愛心在知識和各樣見識上不斷增長，使你們能分別是非，在基督的日子作真誠無可指責的人，更靠着耶穌基督結滿仁義的果子，歸榮耀稱讚給上帝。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我哋先嚟睇第1、第2節啊。保羅為腓立比教會嘅信徒嚟祝福佢先有一段嘅説話咧，喺第1、第2節係一個嘅即係自稱嚇。保羅同埋提摩太呢，佢自稱係耶穌基督嘅僕人然後寫信俾呢一個嘅腓立比嘅教會咁樣。呢個咧好有意思嘅，啲紅字嗰度我特別咧係強調咗呢啲嘅信息裏邊有呢個重點啦。佢提到咧係耶穌基督嘅僕人呢個嘅身份我哋話咧僕人當然係一個好卑微嘅一個嘅身份，
但係卻係保羅去自稱係耶穌基督嘅僕人嘅時候，呢個身份就唔同咗咯。呢個身份就係一個好尊貴，而亦係一個好謙卑嘅一種嘅身份，係被上帝咧上帝揀選成為佢嘅僕人，係萬王之王、萬子之主嘅僕人。嗱，當我哋一想到呢度嘅時候，我哋唔知個概念係點樣。我哋嘅僕人咧係卑賤嘅，但係卻係一位嘅上帝嘅嗰位嘅僕人嘅時候，呢一種嘅身份卻係尊貴嘅。呢一個嘅尊貴嘅僕人咧，佢唔係高高在上，佢而係謙卑嘅、順服嘅，聽命於喺主人嘅身上。佢咧能夠被主人所差派。佢唔係咧卑躬屈膝自憐自艾，我係做僕人嘅咋，我只係咧一個好卑賤嘅身份嘅。佢唔係，佢係聽命於喺呢一位嘅主人。同時咧，我哋睇到呢段經文裏邊咧，保羅咧稱呢個腓立比嘅信徒為聖徒。我唔知你心裏邊又起咗一個咩嘅概念啦？聖徒呢個稱號咧，其實唔係代表佢哋係聖人，哇，神聖不可侵犯嘅。佢係聖人喎，嘅高高在上啦。但係咧唔係呢個嘅聖人嘅意思係話呢一班人係被上帝所救贖嘅。佢哋嘅身份、佢哋嘅生命、佢哋嘅生活、佢哋嘅三觀，我哋成日都講三觀啊，即係意思話佢嘅世界觀、佢哋嘅價值觀、佢哋嘅人生觀係與世俗嘅人係唔同嘅，係被分別為聖嘅。我哋想知道舊約裏邊講到咧為聖嘅時候，有一種分別嘅意思被分別出嚟嘅。呢度咧提到咧呢一啲班嘅人係聖人，係聖徒，而係卻係上帝所賜予佢哋一種與世人與世俗不一樣嘅生命或者生活呢一種嘅身份。跟住聖經繼續講咧話咧收信嘅人咧唔單止係有腓立比嘅信徒喎，而係並且有諸位嘅監督同埋執事。呢一班就係教會嘅領袖啦。可想而知咧，我哋睇到咧呢個嘅腓立比嘅教會咧係已經有一定嘅規模，有一定嘅組織，一定嘅架構，所以有監督有執事等等嘅人喺當中咁而咧我哋睇第二節咧就進入到保羅嗰個嘅祝福啦。佢願因為咧亦可以講係恩典都係唔同嘅翻譯嘅啫。係願恩典或者願恩惠同埋平安咧歸俾佢哋。請留意啦，呢度咧講到呢種嘅恩惠同埋平安嘅源頭係從邊度嚟㗎？係從上帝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嗰度而嚟，係從上而嚟嘅。保羅咧就將呢種嘅祝福咧帶過俾腓立比嘅教會。我哋知道咧，保羅喺佢嘅書信裏邊咧，經常係用祝福做開頭嘅。咁呢個都好有意思。如果一封信，即係我哋以前學赤讀咧，唔知咩敬啟者親愛的乜乜咁。咁當時咧都有呢個習慣喺書信裏邊咧就寫信嘅時候咧，第一個就係祝福人。咁呢個好有意思喎。當我哋見到人嘅時候，大家都話早晨，你好，大家好，平安。我潮州人最中意講平安啊嘛。見到人係一個祝福，見到人笑笑口，見到人就點點頭，都係一個祝福，係一個咧鼓勵，一個咧係咧彼此認同，彼此知道你嘅存在，唔係當你冇到，唔覺眼咁樣，係知道大家嘅存在係一種祝福嚟嘅。呢種祝福咧係咧能夠咧係彼此嘅感染嘅。聖經度提到咧要祝福人。當保羅第一個一段落嘅開場白自我介紹之後，然後就係一個祝福。其實我哋都多啲祝福人，即係唔係等到過年過節恭喜發財恭喜乜嘢，唔一定要等到嗰段時日先講嘅。我哋可以多啲嘅祝福，平時多啲講早晨又好，你好，大家好，平安都係可以嘅。我哋多啲嘅祝福，盼望人哋又俾祝福我哋，我哋又可以俾祝福別人。我記得好多老人家，特別我阿媽咧，成日都講佢都話咧一個人老咗咧要祝福人多啲祝福人如果咧一個老人家咧好多埋怨好多幾廿年嗰啲往事又抄翻出嚟講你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多數係唔中意聽都唔想聽因為好似將啲唔好嘅嘢倒喺你身上，你就好拒絕啦多啲祝福當一個人越多祝福嘅時候，佢嘅心靈裏邊係更多平安，係咪啊？好多埋怨嘅時候，儲咗啲苦水咧，唔知倒向邊度咧，就隨便倒啦。
所以你見到你接觸一啲人一掂佢即刻啪啪啪啪咁樣，點解？因為儲咗好多，佢冇條渠道俾佢放出嚟，咁所以佢就砰砰就出嚟啦。咁呢個我哋又體諒佢啊，求主幫助啊，多啲祝福。當我哋越儲多啲祝福嘅時候，嗰啲嘢就唔好嘅嘢就越嚟越少啦。聖經教導我哋只有祝福，沒有咒詛啊！咁呢個經文我哋唔講啦，但係我哋都知道啊，我哋要祝福人，要多啲祝福，要多啲祝福。咒詛嘅嘢越嚟越少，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唔單止咧，祝福嘅話好容易講，係咪啊？好多人都隨口就講啦。咁呢個都係唔好吝嗇啦。我哋多啲嘅祝福。好嘅説話，我哋人哋受落，自己又舒服。但係咧，我更加需要咧係行動上嘅祝福，係帶着行動嘅呢種嘅祝福咧。意思話咧，我哋去到咩地方，我哋都能夠咧成為嗰個地方嘅祝福，使嗰個地方能夠滿有祝福。當你返到公司嘅時候，你又埋怨呢個，又睇嗰個唔順眼，又呢樣嗰樣咧，你咧其實咧人哋都冇乜嘢嘅，人哋都唔受障礙，但係第一個你就唔開心，你喺嗰度捱啊，係咪啊？捱啊！個生活好辛苦喺嗰個工作好辛苦捱啦。我哋要帶多啲祝福，多啲祝福嘅時候，我哋就使到嗰個嘅平安同埋恩典就係帶到俾人當中啦。我前嗰排咧，啱啱呢個禮拜啫，咁咧就唔知點樣啦，嗰個肩胛骨咧，哇痛咗2日2夜，瞓覺就好唔舒服啦，真係好唔自然。咁我去到一間教會，嗰間教會裏邊咧就好似我哋咁樣有個。即係我哋有木村啦，咁佢哋有個長者樂園嘅，就好俾好多長者咧喺嗰度咧嚟上堂學嘢咁樣。咁我又去學嘢啦，我又係長者啦，咁我去學嘢。學完嘢之後咧，見到有一個嘅唔好睇到個樣啦佢話唔好俾人睇到個樣嘅。咁咧咁佢咧就幫個同工捏骨咁有個社工咧就同我講。佢呢個同工好好㗎，佢咧我哋同工周身唔舒服咧，就揾佢搞掂㗎啦。咁好犀利喎。咁係啊，咁我話好，我又呢度唔舒服啊，咁幫我整2嘢啦咁樣。得嚟我幫你咧搞掂哇，真係好嘢。佢就唔係捏我痛嘅地方，佢捏我側邊嘅地方，唔使5分鐘，即刻唔痛。我呢幾日都冇痛過，好厲害。原來呢一位我唔好稱佢為隻姊妹啊，我只係稱佢為一個女士或者一個同工啦咁樣。點解咧？因為佢未信主嘅。佢就話咧，佢18歲嘅時候已經學按摩幫人推拿嗰啲所以咧佢而家唔係做嗰行去做社區嘅服侍啦咁咧佢咧就係咧有人有需要，有老人家有需要同工有需要咁佢就幫人哋咧整2嘢幫你搞掂咁樣。咁我就。佢幫我整完之後咧，我話咧，真係你俾多啲祝福我俾多啲祝福我我接受咗啲祝福咁樣，咁佢又好開心咁所以咧呢一個嘅即係我就喺度諗一個未信主嘅人，佢尚且咁樂意將佢嘅恩賜、佢嘅能力去祝福人，咁我哋話信主就即係堂而皇之啦，懶威咁樣咁我哋唔更加要去祝福別人咩咁樣所以多啲祝福咁咧我哋能夠咧咁樣去祝福別人弟兄姊妹，你有好多恩賜嘅，好多個才幹，唔好收埋有時突然間發現你原來有呢啲嘅好嘢，有嗰啲嘅好嘢真係可以咧將呢啲好嘅嘢咧去祝福別人。我哋成日話咧唔好咁孤寒唔好咁吝嗇有陣時咧我哋都會斤斤計較又要付出時間，又要咧乜嘢，好怕蝕底好似有陣時咧擠啲出嚟咧割咗你忽肉咁俗語講係咪啊？唔係咁樣，我哋咧係好樂意嘅將呢個祝福去帶俾其他嘅人上帝俾我哋咁多個福氣，願恩惠與平安從父上帝並我哋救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有冇歸到唔知咁弊家伙啦真係歸於我哋，我哋就將呢個祝福去帶俾其他人。口講都好嘅唔口講，我哋又真係用行動去祝福別人將呢一個嘅恩典，將呢個平安係俾個好多嘅我哋身邊都感恩我哋見到好多弟兄姊妹都係好抱住呢個心志雖然我冇講出嚟係咪但係咧真係好似聖經裏所講，真係用呢個心志，無論喺家庭嘅，無論喺咧學校嘅，無論喺職場嘅好多弟兄姊妹咧，我都欣賞，真係哇嗰種嘅個人嘅關懷啦、探訪啦、陪診啦
幫煮飯，好多嘢嘅。其實原來你幫人咧係好多形形色色嘅，真係好多你啲唔知嘅，咁佢就做咗啦，唔使一定話打鑼打鼓話俾人聽嘅，咁佢就做咗啦。真係好多呢啲嘅代禱啦、探病啦、探訪啦，好多個祝福嘅工作係真真實實將我哋話呢個祝福俾過我哋真係領受咗，然後將上帝嘅恩惠同埋平安帶俾我哋所接觸嘅弟兄姊妹或者未信嘅人。就好似保羅講嘅，佢話我每逢想到你哋嗰種嘅愛心嘅時候咧，我就感謝上帝。哇，真係哇！所以一諗起弟兄姊妹，係啊，做啲嘢好似我哋咧做嘢好似好辛苦咁樣。其實一諗起弟兄姊妹嗰種嘅愛心啊，其實自己都唔係啊，都應該嘅。我哋所做嘅都應該。所以原來咧彼此激勵嘅喎。原來你嘅愛心、你嘅付出，原來係有人睇到嘅。原來咧係咧藉著你嘅愛心同埋付出咧，又激勵咗我，又激勵咗別人使別人咧都願意咁樣嘅時候，就好似保羅所講，我哋真係領受咗呢個祝福。呢個祝福唔係我哋收埋擺袋度就算啦，而係我哋真係願意領受咗之後，我哋又可以帶俾其他人。今日咧想同大家學第一樣嘢係咪啊？就係彼此嘅祝福喎，就喺呢度聖經裏所講。好啦，第二樣係乜嘢咧？我哋睇到咧，保羅咧係為咗腓立比教會嚟感恩。喺第3至到第7節，我特別咧呢段聖經好豐富嘅，不過我就只係提2點嘅啫，就係提到呢個感恩同埋咧同心合意呢兩方面。呢兩方面好值得我哋學習嘅。我哋點樣學習感恩呢？第3節嗰度話，保羅話每逢想念到腓立比嘅信徒就感謝上帝。我哋你話感恩感恩，你又喜歡感恩其實感恩咧都有幾個層面嘅。我試下同大家分享或者咧，當我哋講到感恩嘅時候咧，其實有唔同嘅反應嘅。我特別喺教會咁多年嘅經驗咧，咩反應都收過㗎啦。咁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咧？其實咧都幾容易係睇到嘅。我哋學習感恩啦，感恩係可以成長嘅喎。第一個嘅 level 第一個程度冇咩感恩，有咩感恩啫？年日都係咁過㗎啦，年年都係咁過㗎啦，有咩感恩？喺邊度見到咧？最多時候咧就係我哋年尾感恩除夕感恩祈禱會、見證會邀請弟兄姊妹如果你咧第一個反應話冇咩感恩啦，咁可能你就係 level 1喎。你就係第一階段希望大部分弟兄姊妹唔係啦。如果係嘅時候，我哋又諗下啦。點解我哋會有一個反應冇咩感恩？你有冇咩感恩啊？我坐喺呢一度，我唔需要坐喺屋企喎，幾感恩。我可行可走又感恩，我有胃口食嘢又感恩喎。特別我過去嗰半年病到五顏六色嘅時候，我更加知道健康嘅身體真係感恩。如果瞓喺醫院咧，又真係辛苦啦，係咪啊？喺呢度我又好感恩。原來可行可走又食到嘢，又生猛，又幾隻老虎都打得死嘅，哇！咁就好感恩係嘛？所以原來好多嘢我哋都有感恩，有工作嘅能力感恩，有家庭有個瓦頂遮風雨都好感恩，有屋企返好感恩，所以多到不得了，每日都有每日都數之不盡。咁如果我哋喺 level 1咧，喺第一階段咧，咁呢樣我哋就檢討下啦。咁然後其實我哋咧應該去到第二個階段喎，即係我哋個人都有好多值得感恩嘅事。正如我話數咗好多啦，可能咧你仲多。你已經超過我所數出嚟嘅咁我哋都係感恩啦，梗係感恩啦。牧師今日能夠講道感恩啦，大家能夠返教會又感恩啦，好多嘢感恩，一陣間去飲茶又感恩啦。咁無論呢啲嘢，我哋係值得我哋感恩。但係我想再提升少少，好唔好啊？我哋提升第3個程度，我哋為咗他人嘅得着而感恩。其實呢度有根據喎，你保羅就係為他人啫嘛，為腓立比教會嘅信徒嚟感恩。佢咪就話我就係咁樣，我就感恩。佢為着腓立比嘅信徒嘅弟兄姊妹而感恩，即係為他者而感恩。佢好叻咩？佢要本事咩？咁樣乜乜乜咁樣。咁我哋咧好似好唔過唔到自己咁樣。唔係係真係好，真係好啊！佢有呢個恩賜真係好，佢有呢個能力真係好。佢又得到呢一樣嘢。大家知唔知教會呢個設計得到獎啊？知道咯，好多弟兄姊妹知。我真係為嗰個弟兄設計嗰個弟兄感恩。雖然唔係我哋教會，我都為佢感恩，為佢高興。佢祝福咗2間教會都拎獎喎，係咪啊？基督中心堂佢喺之前幾年前佢自己嘅教會裝修又係拎獎，喺日本拎獎。
今次咧，我哋呢個獎咧喺美國拎獎。哎呀，見到都為佢而開心，為佢而感恩。唔係雖然嗰個榮耀我哋都有掏到光喎，係咪啊？但係人哋得獎，我哋都為佢而感恩，而我哋有同佢一齊嘅經歷，一同嘅體會。咁呢一種嘅感恩咧，就係我要弟兄姊妹我哋提升啦，唔好淨係第一或者第二，呢個都係唔夠嘅。第三甚至第四、第五添，仲多嚇。咁但係起碼咧，去到第三咧，就好似保羅呢度所講，為着腓立比教會嘅弟兄姊妹而感恩。所以咧，弟兄姊妹，我哋成日都講話靈性要不斷乜嘢啊？成長嘛。10年如一冇意思係咪啊？年年都係如是者，都係冇乜意思。有陣時都需要進步下，需要提升下，成日都鞭策下自己。每個人都需要我哋都成日都話要成長，要成長，講就唔知點樣成長，但係有冇指標又睇唔到。我哋先喺感恩嘅事上邊去學成長。以前係第一階段嘅，阿牧師叫親你冇咩冇咩感恩，咁以後悔改唔好講啦。哎呀，係好似有啲嘅感恩，不過未夠膽出嚟講嘅，咁呢個另一回事我哋可以升到第二、甚至第三，為別人。有冇為教會感恩啊？為教會感恩，你從來都冇為教會感過恩，咁你就弊家伙。你有冇為咗教牧同工、我哋行政同工事務同工嚟感恩啊？哎呀，有冇為咗執事嚟感恩啊？哇，冇啊，咁啊弊家伙啦。我哋要為多啲，為弟兄姊妹感恩，為我哋每一個人所出嘅勞苦而感恩。雖然有時未必係成日掛喺嘴邊，但係一想起嘅時候，就好似保羅，每逢一想念到佢哋嘅時候，就會感謝上帝。嗱，呢種就係一種嘅生命嘅不斷嘅成長。你有冇成長咧？或者你有冇願意去成長咧？嗱，呢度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好，咁第二樣咧係要學乜嘢咧？學習合一同埋同心啊！我哋要謙卑自己。保羅咧為咗腓立比教會嘅感恩，佢點講啊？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你哋都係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哇！呢個同心合一咧〜真係唔簡單，能夠並且係持守住就第一日開始到而家喎，真係唔容易但係佢哋咧能夠做得到啦同心係即係我哋可以話咧係一生係學唔完。哎呀，你話我哋呢班人呢班團契呢個小組，哎呀好同心好同心，咁啊好好啦，咁當然好好。哎呀去到嗰度唔得啊，哎呀嗰度都啲人都唔夾嘅，係咪啊？好難嘅喎，所以唔係話同心就全部一定做晒，度度都同心，未一定。但係咧，你喺呢個群體裏邊得，但係喺第二個群體又未必得但係咧，所以要不學一生咯。夠啦，我哋夠啦，呢幾個夠啦。咁啊，小圈子啦變咗。嗰個係同心，但係小圈子嘅同心，好似夠，其實係唔夠，因為你同其他人就未必得啦。雖然學嘅喎，要學一生，學唔完嘅。而教會2000年來都講呢一樣嘢，所以你話學咗係2000年來都好似學唔到咁樣樣，係咪啊？好艱難。你話兩夫婦夫婦同心咧，都未必能夠做得到。仲要眾人嘅同心係更加難嘅。但係咧，我哋起碼要確信咧，呢個係主嘅教導，係主俾我哋嘅指標，係同心合一，冇得傾噶啦。但係咧都係要我哋努力嘅方向嚟嘅。嗱，好啦，咁我哋又掉翻轉嚟諗啦。相反嘅係乜嘢係我哋要係難咗我哋係能同心合一咧？咁梗係有啲嘢難咗先唔能夠做到同心合一嘛。嗱，我就喺度諗咧，其實往往咧都唔係嗰啲大是大非嘅嘢嚟。大是大非係犯罪嘅，係犯法嘅，咁呢啲大是大非啦但係多數都唔係，多數都係嗰啲芝麻綠豆嘅事喎。多數嗰啲雞毛蒜皮嘅嘢喎，你留意下。嗱，咁仲有一樣咧，係多數咧都係彼此嘅觀感。我唔中意你啲態度，我唔中意你講嘢嗰啲語氣，我唔中意你做嘢嘅方法咁慢嘅，咁趕住去邊度咁樣，係多數係呢啲唔中意喎。同埋咧，多數都係啲觀點與角度嘅問題嚟嘅。嗱，呢度個幅圖咧，大家睇到係6定係9啊？有排拗係咪啊？真係觀點與角度，但係都唔係好重要啫嘛，雞毛蒜皮嘅嘢。但係呢啲圖咧，即係有圖有真相啦。但係而家即係 AI 世代咧，其實有圖冇真相都未必嘅。原來好多嘢，不過呢啲圖咧都
幫我哋去反省到，哎呀，真係咪芝麻綠豆嘅事咧？或者真係觀點與角度，但係又拗餐飽嘅喎，但係又有啲人又好樂意、好享受呢啲拗嘅過程。但係咪大部分人都唔中意啦？當然嚇大家睇下係6定9啦。又有一幅圖啊，呢度睇下係馬定係驢喎？唔係鹿喎，係驢嚇。馬定係驢啊？你睇到係馬定係驢啊？有啲人話係馬，有啲人話係驢。使唔使舉手啊？馬嘅舉手，驢嘅舉手。馬定係驢啊？唔知係馬嚟嘅應該嚇。咁啲馬係咩色㗎？黑色啊，綠色啊，啡色。啲馬係咩色㗎？有冇人睇到係咩色啊？啡色嘅。其實啲馬係黑白色嘅喎，係咪啊？下邊嗰隻係斑馬嚟嘅。原來我哋睇一樣嘢已經有咁多唔同嘅觀點角度啦，係咪啊？嗱，幾難合一咧，係咪啊？唔容易喎。但係我哋都俾我哋有提醒，原來好多時候係啊，係我自己睇嘅觀點啫，未必一定啱晒嘅喎嚇。或者我自己睇到個答案啦，但係就未必啱嘅咯喎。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咁樣樣嚇。再睇多一幅圖啊！其實我主要係想自己大家係諗下，我哋有咩嘢令到我哋唔合一先重要？合一我哋成日都講啦，呢個係口號嚟嘅，即係差唔多。但係唔合一反而係最難啊！即係能夠捉到個意思，又幫我哋更加邁向合一。呢啲係咩嚟嘅咧？汽水啊、地溝油啊、蜜糖啊，定係 liquor 咧？真係唔知咩嚟㗎。地溝油嚇。好啦，大家揀定答案未？原來係咩啊？係一鍋嘅打邊爐嗰啲湯。弟兄姊妹，好多時候就係咁，我哋睇到一橛，我哋就當全部喎，係咪啊？原來睇到全泡嘅時候，我哋知道哦，原來係咁。但係我哋停咗喺睇嗰個橛，然後就不斷將佢喺嗰度咧嚟，大家拗你係話係地溝油，佢就話係liquor，你話係蜜糖或者咩嘢？嗱，弟兄姊妹，呢個都幾有趣喎，係咪啊？好多時候我哋都常講話有圖有真相，但係就都當然係未必啦。正如我講就話，而家 AI 世代啦嚇，有圖未必有真相。但係咧好多時候，無論係觀點與角度，或者雞毛蒜皮嘅事，或者我對人嗰種嘅觀感，我對你嘅態度，對你嘅嗰啲語氣嗰啲觀感，嗱呢啲都好容易攔阻人嘅合一。嗱，弟兄姊妹，盼望我哋即係能夠成為我哋嘅提醒啦。然後咧，呢度仲有一幅圖喎，有圖有真相。呢幅圖係做咩嘅？喺鏡頭內係乜嘢啊？係咪有個人要殺個人啊？冇錯啊，係咪啊？但喺鏡頭外咧，原來掉翻轉嗰個人被殺啊，係咪啊？好多時候我哋就以為少少嘢就揸住嗰少少嘢，又以為識晒啦、知道晒啦，其實唔係喎。好多時候都係我哋撞板就係呢啲地方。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咧遇到呢啲事情，如果咁樣又雞毛蒜皮，又芝麻綠豆，咁我哋點樣處理啊？我哋按翻聖經嘅教導我哋基督徒咧追求同埋實踐合一咧，要快快嘅聽，慢慢嘅説都好應該話聽多啲先，了解多啲先，知多啲先我翻到嚟教會咧，因為幾個月冇喺度出入咧。好多嘢我唔知喎，咁我就問你同呢樣係咩嚟㗎？嗰啲係點解㗎？呢樣嘢係點做㗎？呢樣點嚟㗎？我就要問喎，要知多啲先了解件事，先知道自己點樣喎。如果唔係咧，就好多問題就出現係咪啊？呢個謙卑自己，我哋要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呢個唔容易嘅，但係都係我哋按照聖經嘅教導同埋主俾我哋嘅指標。俾我哋嘅方向，我哋要去努力，我哋多啲了解，先從了解開始入手，然後先知道原來係咁嘅時候，你就冇必要喺嗰度為一啲好小嘅事去爭拗啦，對唔對啊？呢個係保羅俾我哋嘅提醒喎。睇到腓立比教會呢個唔應該係腓立比教會獨有嘅，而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應該都係所邁向嘅方向。好啦，第三方面我哋睇睇啦。
就係腓立比嘅弟兄姊妹為佢哋祈禱啦。喺第8節至到11節，喺呢個聖經裏邊咧，我哋當保羅話諗到自己同腓立比教會嘅關係嘅時候，佢話咧，佢切切嘅想念佢哋。保羅咧唔係以天地為證，係以上帝為證，話厲害嚇，要指天指地嚟為證都大膽嚇。但係以上帝為證嘅時候，你講唔講得出啊？哇，都好犀利喎！好犀利！我記得我細個我細女細個嘅時候，唔知同家姐爭拗啲乜嘢，阿妹妹話：你唔信啊？你問上帝啦！哦，咁樣喎，佢都以上帝為證喎。你唔信你就問上帝啦。咁佢哇，呢個細妹真係好嘢嚇，即係佢可以生命裏邊有上帝嗰個嘅心喺佢裏邊喎嚇。你唔信你問上帝啦。保羅都一樣嚇，以上帝為證，係確確實實嘅。保羅唔單止為腓立比信徒去祝福，為佢哋感恩。第9節嗰度咧，保羅咧為佢哋祈禱。祈禱嘅內容係乜嘢啊？祈禱嘅佢話就係要你哋嘅愛心喺知識同埋各樣嘅知識上不斷嘅增長。嗱，弟兄姊妹，嗱呢段聖經咧又即係好得意嘅。呢節聖經嚇，如果我將其中間一段抽咗佢咧，我所禱告的就是要你們的愛心不斷增長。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啊！叫你哋嘅愛心不斷增長喎。但係佢咧加多一句，在知識同埋各樣嘅見識上就唔同咯，豐富得多啦。叫你愛心不斷增長，係人都知啦。我啲信耶穌，差唔多個額頭都打咗2個字叫愛心噶啦。但係你個愛心要喺知識同埋各樣見識上增長咧，可圈可點，豐富得多。咁究竟講啲乜啊？裏邊有啲咩含義啊？就豐富得多啦。好啦。保羅咧喺段經文裏邊咧，佢冇指明嗰個愛心嘅對象嘅。咁好顯明咧，就係一般喺聖經裏邊冇講個對象咧，通常都係講愛人或者愛神啦，對唔對啊？即係愛人愛神係呢2方面嘅。呢一份嘅愛心可以指到咧係愛弟兄姊妹嘅心。嗱，基督徒咧，我哋應該要彼此相愛啦嚇。我哋咧即係教會咧係嘅生活裏邊咧，應該係實踐一個彼此相愛嘅生活嚟嘅。呢個係你同埋我共同努力嘅方向，但係有陣時會唔得喎，做唔到喎，或者唔係喎，咁你就好辛苦啦，好激氣啦咁樣。我最近咧睇到一篇網絡嘅文章，我覺得呢篇文章幾好咧，因為佢咧短短一段嘅對話，能夠講出差唔多大部分基督徒心裏邊所諗嘅嘢，咁我覺得都係值得同大家分享。嗰啲文章係點講咧？咁佢話咧有個朋友咧問個作者喎，你係基督徒？你咧禮拜日咧見你禮拜日咧就返教會咁樣喎。咁嗰個作者就係啊。我哋咧返教會咧唔係淨係返去打卡嘅我哋返去係做乜嘢啊？去敬拜同埋結連。結連意思即係同其他弟兄姊妹有聯繫有交往咁樣樣。咁嗰個人就覺得好懷疑啦。佢話唔係神唔係無所不在嘅咩？唔去教會，其實我可以喺屋企祈禱嘅喎，咁又啱喎，係嘛？咁嗰個作者就好淡然嘅咁回應佢啦。佢就話：神咧確實係無所不在嘅，但係教會咧唔係淨係單單一個建築物或者一個地方，而係呢一班嘅願意彼此扶持、一起成長嘅人走埋一齊。信仰咧唔係獨行俠嚟嘅，唔係第一個人行獨行嘅，而係要同行。當我哋咧聚埋一齊嘅時候做乜嘢啊？我哋一齊敬拜，一齊學習，彼此嘅鼓勵，更加咧堅固我哋嘅信仰，而讓我哋嘅愛咧能夠活喺嗰個關係當中咁樣。咁嗰個人咧就即係皺起眉頭啦。但係有啲人咧覺得咧教會咧嗰啲人咧成日喺度嘈交嘅，好多爭執嘅。教會裏邊嘅人咧好虛偽嘅。咁個作者就點頭啊，係咁佢就回應佢啦，係因為教會咧唔係一個完美嘅地方，而係一群嘅唔完美嘅人喺嗰度學習點樣去愛，點樣去饒恕。正如佢今日我哋詩班所獻詩彼此饒恕就係呢個信息帶出嚟啦。我哋喺嗰度當中學習。真正嘅教會咧，唔係冇缺點嘅，而係願意喺缺點當中彼此嘅磨合、彼此嘅成長。神設立教會唔係讓人去彼此論斷，而係讓我哋學習係點樣喺關係裏邊去活出呢一份嘅愛。
佢更加強調咧，教會唔係一個完美嘅地方，係一班咧願意靠近神、彼此陪伴嘅一班人，一齊嘅學習同埋一齊嘅成長。弟兄姊妹，無論你係好似文章裏邊嗰個人有好多依類嘅疑問，無論好似作者咁樣去回應，無論咧你話我都係都睇呢篇文章嘅時候，去反映出好多人裏邊心裏邊所諗嘅嘢。但係無論點樣樣，我哋就發現教會其實就係一班罪人，一班蒙恩嘅罪人，能夠聚集喺嗰度。我哋有陣時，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唔好覺得咧自己比人哋叻，或者比人哋做得好，我哋反而係要點樣啊？好似正話詩班獻詩啊，要彼此寬容、彼此饒恕，對唔對啊？嗱，弟兄姊妹，盼望我哋都願意去學習去愛，學習去成長。相信咧，我哋咧即係好多弟兄姊妹咧，已經係咧付出咗好多好多嘅愛。有陣時咧，你可能你有遇到啲灰心失望嘅時候，我已經付出咗好多愛啦，都付出唔到啦。其實原來愛幾時先話夠？係永遠都唔夠，對唔對？你話我今日已經最大嘅努力去包容佢噶啦，饒恕咗佢噶啦。聽日又再嚟過，即係唔夠，即係未完全嘅，未滿足。愛係永恆，原來愛係永遠都唔會夠嘅。呢一種嘅愛，好啦，呢一種係愛人嘅愛。另一種係咩？愛上帝嘅愛。喺度正經講，係愛上帝嘅心要不斷嘅增長。又掉翻轉問啦，你愛唔愛上帝啊？點為之愛上帝啊？你諗到你愛你屋企人啊，對唔對啊？你愛你嘅父母啦，愛你嘅仔女啦，愛你嘅配偶啦。通常你點樣表達你嘅愛啊？通常咧都係你緊張你所愛嘅人咯，即係哇佢病咗，你好緊張佢。佢有呢個需要，即係嗱聲去幫佢。你好緊張佢，係一種自然嘅反應嚟嘅。你同我都經常去實踐嘅。但係同樣嘅，我哋愛上帝點樣啊？都一樣啦。我哋緊張上帝所緊張嘅，我哋關心上帝所關心嘅，呢個就係愛。即係正如耶穌曾經咁講，佢係愛我嘅人就係遵守我嘅命令。原來愛上帝嘅人係冇得揀嘅，愛上帝嘅人就係遵守佢嘅命令。你愛上帝嘅人唔會話我又講大話啦。咁呢個即係當然唔合乎愛上帝嘅表現，對唔對啊？如果我愛上帝嘅話，我又嫉妒啦，又紛爭啦，呢個更加都唔係一個真正嘅愛上帝啦，對唔對啊？所以咧，原來愛上帝係遵守上帝命令嘅。保羅為咗腓立比教會嘅信徒去祈求，話咧祈求佢哋嘅愛心係多而又多，係不斷嘅成長咁嘅意思。呢一種嘅愛心嘅成長咧，我相信亦唔係腓立比教會獨有嘅，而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應該有嘅。第三方面咧，我哋睇到咧，愛弟兄姊妹心啦，愛上帝嘅心啦。第三方面我哋睇到咧，呢種愛咧係愛神愛人嘅心，係建基喺知識同埋見識上嘅。如果第一、第二我哋都做啦嚇，但係呢種嘅第三咧係有知識有見識嘅愛心咧，係呢個係保羅所強調嘅。呢一種嘅愛神愛人嘅心咧，意思話如果係冇見識冇知識嘅話，就係變成一種乜嘢？可能係變成一種麻木嘅愛心，或者一種熱心。而保羅所強調嘅呢一種係要建基喺知識同埋見識上，呢一種嘅愛心咧係需要多而又多嘅。如果係盲目無知嘅愛心咧，多咗咧都出事，對唔對啊？多咗都出事。我記得咧好多年前咧認識一個弟兄，咁呢個弟兄咧極度內向嘅。我哋話而家用而家嘅人嘅講法咧係 I 人嚟嘅嚇，大家都明啦。而家有啲年輕人知道講乜嘢 I 人嚟嘅，哇靜到不得了。佢一日咧就唔同人傾偈，唔同人講嘢。咁一日咧就喺個書台嗰度咧就讀經祈禱，讀經祈禱，讀經祈禱。我哋都唔敢同佢傾偈，因為唔知打擾佢嘛。讀經祈禱咁緊要嘅事，唔敢同佢傾偈。但係佢就係咁樣生活好幾年嘅時間咁生活，唔同人接觸嘅，好靜好內向。咁咧佢咧我哋又唔知佢祈禱啲乜嘢啦，唔知佢咩環境啦，個心裏邊諗緊乜嘢啦。咁後來咧就知道一件事情，咁佢咧就原來佢中意咗一個姊妹喎。咁咧佢就話俾個姊妹聽，我祈禱，我咧
祈禱咗好耐㗎啦。咁我就祈禱之後咧，我就要神感動我啊，同你講你要嫁俾我。哇！嚇到個姊妹啊，即係咁厲害嘅，神感動你要我嫁俾你。咁但係呢個姊妹好聰明喎，雖然俾嚇咗一下，然後跟住就個精神翻嚟就話，但係神冇感動我嫁俾你喎。咁件事就係咁樣樣啊！弟兄姊妹，呢啲嘅戀愛變成戀愛啊！呢啲係愛嚟嘅喎，佢真係愛喎，日日都為嗰個姊妹祈禱。點解唔愛啊？係愛，但係呢一種愛係乜嘢？係一種無知識、無見識嘅愛，係一種盲目無知嘅愛。你話基督徒多唔多？都幾多㗎，好多都係我有啲祈禱，幾啲愛心去做咪得咯。但係佢都唔有陣時好心做咗壞事喎。成日啲俗語都有講啦，世常理都咁講啦，真理都應該係咁講，就係話我哋即係愛心要建基喺知識同埋見識上，唔係變咗一種盲目嘅呢種嘅無知嘅。我哋都成日都講啦，好多嗰啲即係話啲怪獸家長係咪啊？係為咗仔女，我成日都話啲人咧為咗仔女咧可以去到極致啊，點咩手段都可以出齊嘅，係嘛？即係賄賂啦，買個學位，佢都可以做到嘅。你話愛唔愛個仔女啊？愛，點解唔愛啊？哇！又出錢冒個險添，唔怕人哋揭發，唔怕人哋咩？佢都做得出嘅喎。咁呢個無知識、無見識嘅愛。去到極致啊，失去理智嘅呢種係叫一種叫溺愛，一種咧叫做虛愛，虐愛唔係虛愛，虐愛。咩叫虐愛啊？有冇見過啊？為咗教個仔女拎刀拎槍喎，斬佢都得喎，係嘛？為咗佢默書唔合格，為咗佢拎幾多分，哇！嗰啲嘅虐愛可以出嚟，好得人驚。呢啲咪叫無知識、無見識嘅愛咯。啲父母咧愛仔女愛到一個地步咧，即係每一個決定都為佢預備晒㗎啦嚇。咁嗰啲細路咧，即係有陣時我哋小話有陣時愛佢變咗害佢，係咪呢個細細個喺溫室長大唔識大啊，其實咩都為佢安排晒啦。當佢遇到困難、遇到挫折、遇到失敗嘅時候，遇到困難嘅時候，佢唔識面對，就灑晒啦，就冧晒啦。好多個小朋友萬千寵愛在一身4大長老加上個工人5個人，其實咧7個人嘅，加埋2公婆嘛，七大護法又好點樣，就去將呢啲愛傾倒喺一個小朋友身上。嗱，當然咧呢啲愛咧唔會帶嚟災難性嘅後果嘅，但係咧往往咧帶嚟不良嘅影響，對唔對啊？弟兄姊妹，呢啲又係盲目無知嘅愛。我哋成日都聽到一啲嘅人咧俾人即係你有啲咩嘢痛腳俾人咧，咁差唔多好多新聞都講咗啦，係咪啊？有啲人就驚俾人哋揭露咗，有啲人就過錢俾人哋諗住解決問題。咁但係有啲係最容易嘅人係咩人？我成日都講熟嘅人啊，係咪啊？你最容易俾人嘅係熟嘅人。當你俾人咗之後就哎呀，真係即係自己真係啲愛心咧，真係唔知點啦，即係嘥咗嚇，因為無知識、無見識啊，好多時候被人利用騙財騙色，咩事都發生。所以原來保羅就想我哋嘅愛心更加豐富，又打開我哋嘅眼，打開我哋嘅耳，打開我哋嘅思想，去認識咩叫真正嘅愛。唔係呢種基督徒成日都講到愛心嘅時候，俾人哋扭曲咗，俾人哋指責添，就話你呢班係耶乜嘢啊嘛，係嘛？佢就話你班基督徒就係扭曲晒所有嗰啲即係所謂愛心。所以保羅呢度講得好清楚，我哋啲愛心係愛嚟做乜嘢嘅？當我哋話呢一種，我呢度冇俾大家睇呢個王子2公婆喺度服侍緊佢啊。好啦，我哋繼續睇。保羅話呢種嘅愛心建基喺知識同埋見識上，佢話好使啊嘛。大家有冇留意啊？即係第10節啊，使你哋能夠分別是非。即係有呢一種有知識有見識嘅愛，就能夠有咩效果啊？有咩結果咧？其實有4樣喎。呢段經文裏邊有睇到4樣嘢。掃晒出嚟啦。好啦，第一樣係對世界係能夠分別是非，對人係乜嘢？作真誠無可指責嘅人。對己係能夠結冇呢個仁義係咩意思啊？仁義即係正直或者係正確，有啲正擺正路啦。對於講正路嘅嘢喺我哋生命裏邊出嚟。然後對上帝係咩啊？
唔係話你本事，唔係話你叻，係將榮耀稱讚歸俾上帝。對世界能夠分別是非喎。有陣時我哋成日都話是非黑白不分嘅呢個世代，但我哋基督徒都係要有知識見識嘅愛心，以致我哋能夠分別邊啲啱，邊啲唔啱。對世界唔係盲中中盲目嘅愛心，蒙查查咁樣，咁啊唔識得醒目啦。我哋世界，我哋真係要喺呢個黑暗扭曲嘅世代裏邊，我哋要分別是非，因為那惡者都容易將我哋掉入落嗰啲嘅陷阱裏邊。係啊，以為付咗愛心，但係誰不知就害咗自己，自己唔知道。但係對人係點樣啊？係真誠嘅，無可指責嘅。你話唔係喎，我都對人好真誠嘅，但係俾人指責喎，唔緊要，指責預咗㗎啦。但係你對質啊，你話我有問題嘅時候，大家坦白講出嚟咯，真誠講出嚟，咁你就發覺，誒，你捉唔到我有咩痛腳喎，你揸唔到我啲咩錯處喎，係無可指責。你無可指責都預咗㗎啦，對唔對啊？但係我哋可以表達一種真誠無可指責嘅生命，我哋就係咁樣去對每一個人。對己，我哋有冇果子咧？有冇正直嘅果子咧？係扭曲啦，定係啲歪理啦，定係唔好嘅嘢啦？偏向一邊嘅嘢啦，啲偏見啦，或者咩嗰啲嘢喺我哋出嚟嘅時候，我哋就要去唔愛呢啲果子，有正直嘅仁義嘅果子。最後一點大家都清楚啦，就係將榮耀頌讚歸翻俾我哋嘅神。弟兄姊妹，盼望透過保羅呢一段嘅經文裏邊，俾我哋睇到去為腓立比教會嘅信徒祝福、感恩、禱告呢三方面，都俾我哋有所啟發，以致我哋能夠成為我哋嘅提醒，成為我哋嘅鼓勵，以致我哋知道我哋活喺個地上嘅時候，我哋應有嘅嗰種嘅態度，無論係祝福別人、為上帝感恩、為自己感恩、為別人感恩。我哋禱告嘅，我哋使我哋嘅愛心，我哋不斷嘅成長，但係有根有基，有真理嘅基礎，有常理有常識嘅基礎，以致我哋能夠去呢個嘅判斷嗰個嘅見識咧，原文係判斷咁解，即係喺一啲判斷嘅事上，先能夠去發揮嗰個真正嘅造就人、建立榮神益人、造就自己、建立別人呢一種嘅愛心，先係我哋所追求嘅。我哋同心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雖然保羅短短嘅10幾節嘅經文，但係佢講每一句説話都好值得我哋去推敲，值得我哋去思想。每一個重點都係我哋所要學習，更加豐富我哋嘅生命，豐富我哋嘅信仰，能夠堅固我哋個人面對呢個世界好多歪理、好多洪流嘅衝擊，好多我哋都唔係我哋所控制。好多時候都會令我哋灰心失望，甚至我哋而家有啲弟兄姊妹喺困厄之中，無論身體嘅軟弱、心靈嘅軟弱，喺職場、喺家庭、喺工作都面對挑戰。求你顧念佢哋嘅需要，幫助佢哋緊緊嘅倚靠你。從你嘅話語裏邊點點滴滴，盼望都能夠得着鼓勵、得着提醒、得着安慰。呢個就係我哋所想所求。求你恩待，祝福我哋眾人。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們。